國慶假期10月2號，我哋去咗 VV Park 行下同埋食嘢，又帶埋 Happy 去。我哋今日介紹下 VV Park 先，入邊都好多食嘢，呢個其中一間鋪頭嚟嘅，好靚喎！好多玻璃藝術品，好靚，好多玻璃製品啊！頭先話有工作室嘅。呢間飲茶好正，食 cake 啊飲茶，又有 cake 食。你唔好帶嗰隻狗過去啊！鬧交啊一陣。而家 Happy 呢度幾爽，天氣熱可能走嚟都唔錯。附近都好多餐廳啊、食肆嘅。我哋上次去有嘢賣係咪嗰間啊？我哋入嗰間啦，我哋入嗰間啦。得閒無聊可以嚟做下手工藝品。係咩？佢話好中意。佢中意。你睇住 Happy 妹。嗯？嗯。呢個畫畫，可唔可以整袋仔 ？workshop 啊，呢個係畫畫。你畫又畫又得，去打波又得，去打機又得，射箭又得。下邊係 food court 啊，跟住有地方打拍球、拍黑球。前邊有得打台球。唔係呢度射箭，對面先係拍球。呢度有保齡球場，呢跟住有射箭，跟住前邊就打拍球啦。係咪好多嘢玩呢？有大房，有細房。閃啦，夠幾啦你望埋個呢度㗎嘛，係咪啊？係咯。黑球。哇！媽咪，飛機咁大。